喂 Kevin 記唔記得咧？我哋講咗好多次咧，冇標講標啊。係 Vincenzo， 今次我哋攞翻啲實物翻嚟啦，終於到貨啦。所以都同大家 review 一下之前我哋冇標講標講過啲咩。今次同一個系列嚟嘅，都係 S&L 嘅系列，但係有銅嘅版本同埋和紙個版本。我哋首先俾大家睇下銅嘅版本先。係啦，嗱，今次你而家見到實物，感覺你又覺得如何啊？感覺嗱，因為銅嘅錶咧，你話通常咧會襯即係可能啡色錶面啊，都好大路嘅配搭，多數都係啡色面啊、啡色帶，即係好似易啲去配襯嘅味道咁樣啦嚇。咁咧拎上手，首先咧呢個銅錶，我覺得嗱佢襯色固然之好相宜啊靚嘅，咁咧有個即係放射式嘅錶盤啦，成件事都係好恰到好處嘅。冇錯。但係我個人咧就比較欣賞藍色呢隻，係哇呢隻撞得好靚。係啦，我就中意佢咁樣撞埋，成件事咧嗰個高貴味道係出晒嚟嘅。少見地用銅殼去撞藍色，而呢個藍色又啱啱好 match 到呢隻銅殼。係啦，咁佢即係有呢個嘅大膽同埋有個品味，先會肯做呢件事嘅。係啦，同埋 Vincenzo 今次用嘅呢隻銅殼咧，係冇相對冇咁容易氧化嘅，等你自然啲，個顏色係容易咁慢慢去變，唔使一下子嘣一聲就已經，哇！成隻錶氧化晒。因為其實好似啲人結婚咁咧，你都唔 expect 你結婚後老婆或者老公即刻瞬間走樣，最好咧就細水長流，慢慢地咧自然地老去。係啦，嗰個咪叫走樣 gracefully 啦，呢個真係冇錯，即係唔係 age immediately 啦，勾出啲韻味，勾出嚟啊，係啦，勾出啲韻味，唔好一嘢就走樣，係啦。咁我覺得 OK，因為銅錶都係咁啫嘛，你一路戴喺我哋人體度，咁佢有變化啊嘛，係咪？感受到我嘅體溫，俾我啲汗醃住之後會變噶嘛。講得核突啦嗬，但係慢慢地就係陪住你一齊成長，係好浪漫嘅呢單嘢。嗱，除咗銅錶之外，上一次和紙嗰隻你都未睇過真身啦。嗱，而家和紙嗰隻翻埋嚟啦，個包裝其實吸引咗我啊。係點啊？一睇你就知日本手信咁，係咪好似嗰啲？係我去大阪玩咁就嗰啲咩櫻花缺餅係咪啊？點解你50%嘅錢都係買咗個盒度？係啦，好日本啊成件事。係啦，因為上次咧，我記得我講呢隻錶嘅時咧，冇錶講錶嘅時候咧，即係講過話佢咧品牌係好努力嘅，因為和紙上面畫呢啲咁嘅水墨 feel 嘅畫咧，其實要有嗰個好似真係人哋畫畫嗰啲深深淺淺嘅感覺。係啦，拎個實物你就見到即係有個層次感係真係會見到嘅。雖然佢唔係真係畫落去嘅，佢都係印落去嘅，印到嗰個模擬嗰個效果啦。冇錯，好犀利啊都。咁呢隻錶我上次都講過啦，佢靚真係好靚嘅。咁但係當然，我覺得中意嘅人就好中意，唔中意嘅人就會唾棄佢可能。都唔好唾棄啦，日本手信係咪？係，當期都可以發售喎，我覺得係啊。OK，但係唔係都 OK 嘅，梗有日本梗有 fans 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覺得都OK 啊，我覺得你多啲款式 hit 下唔同嘅人中意嘅嘢啫。係啦嗱，重複翻呢隻係一個 S&L 嘅系列啦。3隻錶都係40mm，都係用翻 Miyota 9系嘅機芯嘅，各有唔同嘅風格。係沉實啲嘅就揾銅款，大膽啲嘅揾翻個日本和紙嚟玩下。好，咁我揀藍色呢隻。嗰邊咪得。